我啦就應該係全民槍戰嚟嘅。咁咧全民槍戰我就拍唔成啦，因為唔知點解咧就會一開片咧佢就有啲問題啊。咁大家睇翻呢條片就知上一條片發生咩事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一個新嘅新傳，就啱啱跌落海啦。咁你啱啱就見到我開始浮上嚟啦。咁而家咧就正式開始掘樹啦，應該呢度起屋都得。我見到前面唔知有做乜嘢，一個方塊飄落咗咧。好，又開始啦。邊呢度隔離就冇乜動力，算啦。咁可能有時候會多人咗嘅，呢一個多人生存嘅係。有時候會單人啦，有時候好多人啦。應該係每日都會出一次嘅，差唔多。有時候可能時候我會出啦。總之一個禮拜起碼出。咁就每個禮拜六或者日咧，應該都會。總之一個禮拜入邊應該都會有一個字係會有一個。除非我真係唔得閒，佢又係唔得閒咁樣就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係好多人生存下先啦。第一樣咧就應該起屋啦，不過我哋樹先啊。係啦，呢度係水道啊嘛，有嚿木，掘嚿泥土嚟用啊。就呢度掘一嚿啦，我唔嘥啲木。而家可以起一起屋先。呢度好多樹，不過掘多一陣咯，掘多一陣先咯。哇，咁低！嗰陣我咪應該去翻上面，應該掘咗上面嗰啲先去下。慢慢掘。咁我就應該係掘咗上面嗰啲先嘅。因為佢都係上上啦。通頂啦！呢度咧同呢度高下。有木啦，開始起先啦，細屋啦。唔成功咧，順咗啲得意其他嘢出去咧。咁我諗應該就我間屋就唔會幾高下，3層。咁大啦，好細啊，諗住。遲啲先起多啲騎呢嘢，或者啲古怪嘢。喺北機，1、2、3、4，錯位添，1、2，咁恐怖嘅，就起碼都要有啲方塊俾你先啊。見啦。呢度 ，OK， 整道門，簡單。呢應該有3道，諗住擺得個3道，最簡單嘅事。先整個箱啦，因為有啲多餘嘅嘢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唔要嘅，快我哋佢諗唔知點解。我對面有隻魚，以為今晚瞓覺嘅，可以有2隻添。點啊？係好傻仔，大家唔好學，呢班好傻仔。可能喺我哋嗰度係好聰明啊，其實好傻仔。咁
為你要重新擺嗰啲木啦，之後再又要曬你嗰個圍膠度。但係冇嘢擺嘅時候又再擺多個，真係擺錯位，就想嘥我呢個膠度。Chocolate，嘿，中啦！夠，即係剩咗10嚿木頭啦。唔係喎，呢個真係好差嘅啫。其實呢個我哋呢個都唔需要。用啊！今日搞不都算啦，俾我起咗先。創。哇！做咩事？50秒啊！我發現咗50秒咁快咩？咩時候我就唔知有咩用，冇咩用嘅。仲有一個啊！揾到雞嚟嘅，而家隻羊啊！而家，可唔可以幫隻出嚟啫？隨便一嚿啊！我是阿基阿啲馬蛇得，真係冇喎！快啊！仲係手上好彩，仲未落山，快啲揾多嚿羊毛先。原來牛嘅係冇乜用嘅啫，牛整皮夾就得嘅，可能要去遠啲探索睇。記住屋企條路就得㗎啦。我唔記得呢條，應該係呢條路沿翻去。竟然見咗隻狼！今次係毫無戒備嘅，咁我哋就唔行埋去啦，因為係見到一堆狗係冇骨頭嘅。你好嘢！咁我哋喺度探索下啦。算我哋今日都我睇下算唔到先算呢度嘅上半 part 啦，呢度當係可能翻嚟講到咁多嘢嘅，咁就好啦，再見。